姐姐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Waryuni，幾多歲啊？而家25歲， 25歲，結咗婚未啊？未結咗婚，未結婚，係未結婚，未結婚，有冇小朋友啊？冇冇小朋友。咁有冇男朋友係啊，啊？冇男朋友，冇男朋友，你唔想生 BB 咩？要唔要 BB 啊你？之我後照顧 BB，唔係你自己啊？你自己要唔要 BB 啊？我嗯，係好，好，姐姐你之前你喺香港邊度做嘢啊Kennedy Town ？Kennedy Town 呢個照顧乜嘢㗎？照顧寶寶，婆婆幾多歲啊寶寶88歲， ？88歲。哦，健唔健係康啊婆婆？寶寶走咗啦，哦，走咗。咁嗰陣時咧，嗰陣時你照顧佢，你要幫手婆婆啲乜嘢啊？寶寶有醫院啊，有咩話？寶寶有醫院啊，我要去醫走咗啦，院。我知你之前照顧婆婆點樣照顧婆婆啊？我我同寶寶照顧最鬆。嗯，我係去街公園啦，去公婆婆園要唔飲茶，飲茶？要唔要幫婆婆沖涼㗎？婆婆自己沖涼啊，我自己沖涼。婆婆識行，自己行路得唔得㗎？婆婆婆婆自己行啊，自己行路。你要唔係啊，要推輪椅㗎？嗯，要唔要推輪椅啊？推輪椅。婆婆冇哦，咁都健康喎。健康啊，哦，好啊。咁你平時煮咩餸俾婆婆啊？煮咩食啊你？婆婆中意煎魚、嗯走飯嘅走蛋、燒嗯，雞翼、豉油雞煎豬翼。肉，係啊，OK，婆婆慢慢行係咪啊？係啊，慢慢行，慢慢行，唔使換尿片。唔使換尿片，OK，好啊。咁你識煲咩湯啊？嗯，你識煲咩湯啊？識唔識煲湯？我識凍魚，魚湯。唔識係啊魚凍。OK，魚湯仲有咩湯啊？魚番茄，番茄湯。係啊，菜心嗰啲啦。最深係啊，最深，好啊，姐姐你驚唔驚狗啊？唔驚啊，驚。咩啊？驚唔驚唔狗？驚啊，唔驚，可以照顧狗係咪？咁你有冇照顧過 BB 啊？冇啊，照顧 BB，冇照顧 BB，你可唔可以啊？可唔可以照顧 BB？可唔可以照顧小朋友啊？小朋友啊，係照顧 BB，照顧小朋友得唔得啊？照顧 BB，照顧小朋友，你識唔識啊？嗯，定係中意照顧老人家啊？你中意照顧老人家係咪啊？係啊，如果照顧公公得唔得啊？公公啊，得唔得啊？O 唔 OK 啊？唔好嘅啊，唔好嘅，公公，想照顧婆婆係咪啊？係啊好好好啊好啊，唔該姐姐，唔該晒，拜拜。，OK。拜。